我未 OK，講個繼續。古仔嗰陣時咧，我同咦我見唔撚到阿 Ben 嘅，又係嗰啲一講嘢先突又見唔到，唔係一個頭出嚟。講嘢先見到見到見到，係啦。唔好你而家可以唔好，開始講古仔喎，係嘛？唔係我講古仔之前怕唔怕自己唔記得咧？我會講咗古仔錄影緊先得。喎，你要爭取時講間喎。係啊，我即係今日唔知聽日事，下一秒都唔知咩事。係啊，你係呢個係一個 Uber 嘅古仔，係發生於2年前嘅一個晚上。我喺機場接到一對 couple 係白人嚟嘅，咁跟住已經俾我印象好好，因為係靚仔靚女嚟嘅。哦，咁跟住我幫佢搬行李上車啦，佢哋都好 nice，我個男人都會同我一齊搬上去啦。正常咧好撚多，我話俾你聽嗱，呢個題外話啦。其實咧你揸 Uber 咧有兩隻噶嘛，有一隻 Uber 嘅撚樣咧係唔撚永遠都唔撚會落車幫你搬行李上去，因為佢唔會理架車俾你啲行李撞到幾撚花幾撚咩嘅。嗯，哦，佢因為舊啦嘛架車，我咧架車都尚算新，我就盡量，梗係我最主要唔係話我咩嗰哦，啲叫咩勁食啲懶啦，啦，我唔係懶係嘛，勁食啲啦。係啦，一樣嘢兩味啦，一來就可以幫到你博多啲 tips，二來我就可以錫到我部車啦。嗯咁我點解會咁樣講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呢個 Nice 係其中一樣嘢啦。呢個男人，呢個白人，佢又同我一齊搬上去，佢都好多行李，所以嚟夏威夷玩。誒，未上車之前，我就覺得佢哋係一對男女朋友啦。嗯，開咗呢樣嘢，一陣先再解釋啦。咁跟住上到車，佢又唔係同女朋友一齊坐啊，坐咗我隔離個男仔。我問我夏威夷有咩玩啊？我話夏威夷啊，咪 swimming hiking 咯。帶咗女朋友咪另一種 ing 咯。跟住咩啊？咁我有時開玩笑，F 字頭啊咁嗰啲，唔好講啦咁啊。誒咁喺上行李嗰陣時咧，我自己同自己講，用廣東話講嗰句嘢，我漏咗啊，兜翻轉頭先。哇！屌，通常咧，一係條仔靚仔，條女靚女，好少條仔又靚仔，條女又靚女。因為我自己同自己講啦，呢啲唔係講俾你聽噶嘛，係嘛？咁啊，好啦，講翻個男仔坐我隔離啦，係咁問嘢。咁有咩好嘅沙灘啊？有咩好嘅爬山嘅地方，上hiking 嘅地方？咁啊，係咁講啦。講翻後邊嗰條女喺度笑喎，開頭係笑嘅，我有留意佢，因為靚啊嘛，喺個後鏡咁望下佢啦。佢開頭笑就係忍下忍下咁笑嘅，爆發啦，跟住啪一聲咁笑咗出嚟。跟住佢同佢條仔講，唔係，佢條仔係話問佢，我問嘢啊嘛，你覺得咩好笑？因為佢好敏感啦，可能成日條女成日有意無意都要笑下成日笑啊。佢啊。嗯，咁跟住我話唔係，跟住我條女話唔係啊，亦講英文啊。佢話你 handsome，我 beautiful 咁。望下後鏡啦，鬼妹嚟喎，仲崩我隔離嗰度白人嚟喎。咁你驚噶嘛？因為你嗱講咗呢樣嘢出現咗之後，好撚多人話，因為如果你講古中意博古，有啲撚人就話：屌你有乜咁撚出奇啊？鬼佬講嘢，但係你當時你真係 short 噶嘛，係咪先？我一剎那，係。跟住我望一望，哦，即係即係你諗嗰唔係心諗嘅，講出口嘅，即係你哇喺條仔又靚仔，條女又靚仔。係，一係細細聲同自哦己講，自己同自己講，又唔想哦，OK，喺個心嗰度諗，講咗出嚟好似舒服啲哦咁，OK，啊。有時都係咁啊，嘅，亦都唔會諗佢識唔識聽噶嘛，係咪先？嗯哼，跟住佢話，跟住我望條女，你知唔知佢話咩啊？啊，佢話我唔單止識聽，我仲識講添啊！屌你老母，你鋪咗呢個位啊？佢識啊，講廣東話嘅識講啊！，OK，咁跟住好撚過癮啦。跟住我問佢，誒，點解你識講嘅？咁啊，梗係問啦。跟住你都知啲英文麻麻哋，識講廣東話問我啦。跟住話係，點解你識講嘅？跟住到佢條仔懵下懵下，跟住佢好撚忙啦，又要同我講，又要同佢翻譯，條仔翻譯咁樣。跟住佢話佢原來佢前夫係香港人嚟嘅，佢喺加拿大哦，過嚟，佢前夫就係香港人，
咁佢係同前夫一齊住，屋企人咧有老爺奶奶，個老爺奶奶英文唔得嘅，咁咪要講廣東話。廣東話。咁跟住話，咁都唔一定代表你識講噶，或者識聽噶。你唔中意就係我中意，但係跟住其實我應該中間有個插曲，我喺度播撚緊冚家拎嘅，跟住哦，佢同我對答廣東話嘅時候，佢都識唱幾句俾我聽添，好啦，好笑，好撚抵死。咁跟住咧就friend 真係 friend 撚咗，好一見如故嘅撚樣。我幾日嘅行程都係我去招呼佢啊食。咁咁跟住又請我飲茶食啦。咁跟住佢直頭話：，唉、你快啲過嚟加拿大啦，我大把屋啊，唔使租酒店啊，成啊咁啊，因為好鬼 nice 嘅。咁跟住有一日啦，日日都係照常運作喺度碌手機啊，碌下碌去個 Instagram，佢條仔走咗。即係同佢傾偈嗰個就係係啊，走咗。嗰陣時差嚇。唔多1年到啦，跟住我即刻問佢啦，嗯。因為佢 po 出嚟啊嘛。哦，我話阿 Jessie 走咗，佢話係啊，佢揸住架Harley，跟住我哋個個都估唔到佢會，因為佢話快，啲車又快，總之佢好技術啦，但係估唔到佢會死喺 Harley 度。咁嗯。我腦裏邊有個畫面，即刻喺一個夏威夷某一個沙灘，大家坐住喺個石頭度，我就50%估佢講乜，50%同佢英文溝通。佢有同我講過，佢話咁要問我生死嗰啲嘢啦。佢話嗯。其實咧，我唔介意咧死喺我最愛嘅嘢上邊，嗯。女朋友啦、老婆啦、屋企人啦，甚至乎我架哈利人。哦。哇，毛哇，管戙，屌咁你！恐怖嘅，我都冇管動喎。你咁樣講一講。我好掛住佢，因為但係你咁佢真係好樣講，我撚完全明喎，我明佢喎。好撚型嘅啫。我有諗你嘅畫面係喎，係，我係我知你嗰啲人啦，我都會明噶，係嗰啲人我知你會明嘅。噶，係係。我知你會明。哇！因為我係啦係啦，呢個古仔除咗咁樣講俾你聽 share 呢個古仔咧，我唔知個個人嘅感覺係點啦，但係亦嗯。都係幾好嘅。佢冇嘢留到俾我啦，係嘛？佢留咗嗯。呢個古仔俾我。有時有啲客好撚中意吹水，咪講呢個古仔俾我，俾啲客聽。有好多女都會喊，聽緊住呢個古仔。我嗰啲係啊。咁嘅英文程度，佢講完俾佢都喊喎，屌！佢係喊係嗯。聽唔明你講咩啊？屌你咁講乜撚嘢啊！好撚辛苦啊！屌你老母！原來佢又係識講緊乜廣東話。廣東話屌鳩我添啊！你都係講翻廣東話算啦。係啊。唔係有電話啊，講落個電話度，跟住我聽翻啦，屌！唉，真係人生無常哦。係啊，好後生啊！咁係咯，你好似譬如話，好多人都係話，你做一樣嘢有咩你值得記低啊？其實都係冇乜喎，好多嘢都係千篇一律啫嘛，係嘛？過程上壓咯。落下，但係你如果真係有一個半個肯同你傾偈，即係正如我同佢喺個海灘度，喺兩嚿大石頭望住個海灘，大家佢就撚住我傾偈，佢從中佢都令到我英文又提升咗少少喎，因為佢會教我點樣講。我明你講乜，但係你如果咁樣講係仲好嘅。人哋屌咁撚短時間同你一齊，嗯。佢嗰種善良，明嘅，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噶啦。唉。大愛啦就呢啲。係。所以咧，我我唔怕死。去到我哋呢個年紀咧，我唔知你哋有冇同一個感覺。嗯。你哋盡量呢啲嘢，我唔係好似教導人咁樣啦，盡量
你而家所知嘅嘢，唔好俾你啲小朋友知。咩為之你而家所知嘅嘢，唔好俾啲小朋友知啊。因為人係要有啲嘢限住佢嘅。正如我第一個感覺就係佢死咗，哇！一個咁好嘅人，咁就走咗。咁我哋活咗咁耐，係嘛？我哋由細到大，啲人係點教你嘅？做多啲好事，好心有好報，誒、就算今世唔報，下一世報，大嚿氣。但係呢樣嘢千祈唔好俾小朋友知，你要俾佢喺佢未真實喺呢個殘酷世界裏邊感受過之前，你係要俾呢啲少少當係一種捆綁式，令到佢個人走直啲。嗯打後你諗到啦，我哋咁撚大個人，40幾50歲都有呢個世界咁撚嘢，冚家產長命，好人嗯短命，好心有冇好報啊？我唔會話叫你做壞事，我只係話好心唔好諗住好報，好心係我嚟俾自己開心咗就算，唔好諗住有好報。呢個係正常嘅出發點，唔好諗住有咩好報，惡有惡報你都唔好諗啦，可能你都睇唔諗到，係嘛？即係尤其是最特別就係我哋出生嘅地方，而家就係充滿着呢啲咁嘅嘢，係嘛？嗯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好可能我講到好撚闊，好撚亂七八糟，都希望你哋明白我意思啦。係啊，我哋活到唔使活到好撚耐啦，活到30幾歲出嚟做咗嘢冇耐，你已經發覺哇，點解冚家產咁撚長命，冚家產嗯咁鬼好玩嘅？啲嘢真係冇得講嘅喎。但係啲人就係往往咧想氹下你咁講，屌你睇你幾時死啊？睇幾時撲街？心諗啊，有幾撚多個真係撲街啊？係咪？就算佢唔撲街啊，阿李鵬先生90幾歲走，咁啊點啊？佢臨尾嗰幾年好撚辛苦，你講啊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唔好將呢樣嘢灌輸喺小朋友度先咯，等佢自己出嚟社會去感覺咯，係嘛？其實真咁係你講，咁，我覺得有陣時又未必係。你睇得多書，可能解釋到俾我聽呢樣嘢。唔係，即係點講咧？其實我覺得屌漏係睇下嘢，你自己，冚家唔係，祥個屎忽黐立立嘅。即係我覺得係睇下你自己嗰個觀念係信啲咩啫。喂，咁中國人以前都有句説話，好人唔長命，禍害活千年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咁我哋想聽呢啲嘢，點解會有一句咁嘅説話？喂，咁講真，死後嘅世界大家都唔知嘅喎。係啊，咁你好似灰飛煙滅又有咩都有。唔係咯，咁你好似譬如你信教嗰啲，就話死後見耶穌，係咪先？去呢個我換條褲先。極樂世界，哇！你真係流嘢喎。係啊，好似我姨媽度咁樣樣。屌，咁所以我覺得又唔需要太過覺得因為唔早死啊，需要話真係咁憤世嫉俗。係啊，即係早死未可能真係一件好事咧？你唔知㗎，係咪先？喂，學你話齋，即係而家個世界，而家個社會根本上充斥住全部都係假嘢，全部都係我呢個唔可以假咁，面具，我而家我擺喺度先啦，你搞先。係嘛？擺喺邊啊？唔係啊，驚撈埋啲衫又黐立立啊，整到嗰度。哇，咁撚樣都，屌你嗰啲啊，真褲，屌你老味。咪喺我嚟計，我又有另外一種睇法嘅我自己。係嚟緊嚟緊。我即係安都有時候講嘅，咁我就即係話點解即係咯，殺人放火可以金腰帶嘅時候，修橋我只補路，條寶都冇屍骸啊！我只係同佢講嗱，你老豆證明咗係一個唔冚家產咯。我唔知你哋 get 唔 get 到，即係仆街係有好運嘅時候，咁你老豆咪唔係一個仆街咯，因為我冇好運啊嘛。點解咁講嘅呀？最最主要
係想講一樣嘢係話，嗯，你太遠啦，你個距離太遠啦。係好窒啊，聽唔到。即係都係以前我唔知我諗住細個嗰陣時，阿 Ben 有冇經歷過啊？即係有啲 friend 有啲人係搞生意好叻噶嘛。嗯嗯咁有時同自己另一半傾，屌個另一半都會同佢講，其實你都好 smart 啊，你都可以有啲咁嘅 talent，你點解唔學下搞生意咧？我都係同佢講咯，我哋唔係嗰啲材料嚟嘅。做撚明白明白。到嘅，做撚到嘅就唔會同你結撚到婚啦。仲有一樣嘢，唔係做唔到，唔係做唔到，係個人唔做就我唔想係唔做做噶啦，啲嘢係咪先？咯，係咯，唔係咯，做就係唔係咯，做做噶啦，唔到咪你冇得唔想做，逼噶嘛。唔想做咪做唔到咯。唔係其實我你唔係嗰啲人，你就唔會做嗰啲嘢噶啦嘛。即係物以類你好聚咯。簡單，點解唔係同埋我哋可以 friend 到啊？即係你呢個世界就好似你任何人都好似一盤棋裏邊嗰啲棋子咁嘛。你有將軍，有卒仔，有車，有馬，有炮，係咪先？你每個人都有每個人自己唔同嘅定位嘅，你唔會個個係啊係啊，人都千篇一律一樣啊嘛。因為係啦，正如我都係有時同啲小朋友講話，我話你呢個老豆特諗住黐撚線嘅，即都係咁樣講啊，都係爆粗咁樣講。我話我唔撚理你哋點撚樣啦，係嘛？你哋最緊要好撚多嘢都係盡撚咗力啦。你去唔撚到個位，又唔好話咁撚傷心啊咩成啊！呢個唔好世界實有個怨咯，位俾你我覺得。嘅，呢個位實有個位俾，呢個世界實有個位俾你嘅，你放心。好似你老豆咁撚樣，讀撚過幾撚多書啊，一早就走出嚟碌。即係我又唔係話到自己好撚叻，我亦都喂，係喺度都暗讚都知你想講緊自己。咩㗎？我都得咯，你冇理由唔得嘅，都係嗰啲嘢唔係咯，我用我有啦。限嘅學歷，我都去比一般人好，讀過好撚多書嘅人好。點解可以咁樣做到？其實個個人都有自己嘅 嗯，talent 㗎啦，係嘛？係你肯唔肯個經歷做嘅啫？呢啫。個世界。但係我最主要係傳達一個信息就係，如果你哋有下一代有成嘅，因為我唔係教人啦，我係講翻我自己嘅睇法。嗯其實真係唔好咁快俾佢知道咁撚現實嘅呢個社會，咁撚不嗯。公嘅呢個社會。你係頭十幾廿年，你要俾佢知道，你係要咁行噶啦，不過唔係啊，我覺得其實而家啲小朋友知，即係好似都好我大仔咁，醒咯，好撚醒佢咯，18、9歲，其實佢都已經知嘅，睇到噶啦，睇到啲嘢，睇到噶啦，你咁講真，你而家你資訊咁發達，即係佢哋咁都有，啊係上網啊佢哋都有睇到，腦，佢哋都會諗噶嘛，佢哋睇新聞，佢哋都會話喂，點解個世界會咁樣啊？點解嗰啲人會咁樣啊？即係佢哋自己都會分析噶嘛。尤其是我諗你大仔都係經過幾年，更加都有感覺嘅，都係咯，係啊，都會有嗰個，即係佢哋有自己諗法嘅。係啊，但係就係啦，係啦，最終都係想講嗰句啦，唔好成日諗諗住好心有好報啦，做撚咗開心就得噶啦，係嘛？嗯。邊度係啊，有會報啊？你而家咁講，我先諗嘅，我不嬲都冇諗。屌！唔係咁你。我真係冇諗，我真係冇諗，我出名黑因為我噶嘛。冇做好心咯，我出名黑。唔因為我冇做好係咁心。咁講真，你好心嘅，你唔使刻意去做嘅。即係你係我我都唔係好心嘅人，因為你唔使你係啦，刻意去做正如嘅。你經過，你見到有啲咩事出現，只不過你唔好，千祈唔好喺某一個國家做呢個好心就得噶啦，其餘嘅地方都可以做好心。我覺得我唔出聲已經係一個好心嚟嘅。啊，好多其實真你誤，係㗎。好多人都係誤到最終都係呢樣嘢。係啊，你我十八係咯，歲已經識㗎啦。屌不嬲話你我高啊！我唔參與已經係一個好心嚟，我唔幫手已經係一個好心嚟啦。我幫手你仲大，錯晒㗎一齊嘅事。嗱，所以你今日已經做咗好多唔好心嘅嘢啦。我例如咧，你講好多嘢嘅咩？我少啊，我比你兩個講好多㗎啦。你睇翻條片啦，大佬。咁啊係，阿成有哥片有得。通常都係成哥都係決策我兩句啫，屌你飲緊乜嘢啊？你水嚟嘅。飲水你都醉嘅。
你飲會醉水都搞到醉地啊。下邊黐落落嘅，點解？咩水唔嚟啊？係係啊，之後就通常係佢個通常你仔唔知擺啲咩通常你落去嘅。怕熱咧，你買嗰啲坐墊啊或者背墊咧，佢咪有一浸嘢，話會涼好涼浸浸啊，快咧，嗰浸嘢就會出事噶啦，屌！嗰陣 係啦，gel 啊，係啊，頭先咪成褲都係咯，屌！哦，爆人啊多，俾人爆真係少啫。喂，講下你啊，你身體呢輪點啊？成我已經係變咗一種習慣，可以咁習講。慣。你其實係點樣啫？你，即係有陣時我聽阿豪哥講都唔係，喂，你冇都唔睇我哋啲係十分好片嘅咩？具體，但係我啲片又唔係講得好你好跳得好咪就係咯。好遠 detail 嘅，你都冇啊。冇咁 detail。唔係首先係咯，唔好話重複啦，點解？略過一咦，次啦。打咗支冇咗針啊反應嘅啦？嘛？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？聽到聽聽到聽到到聽到聽到。聽到。唔喂，係最主要都係聽到。點解停咗？COVID-19開始啦，你聽唔到我而家 反應？freeze 咗個畫面。哦，網絡問題嘅，停咗係而喎，頭先家有我聽唔到。我而家哦得啦，哦靚仔晒。哦，係係，咪COVID-19嗰段時間啦，咁跟住嗯哼嗯你你自己嘅身體不嬲都係踩界身體咁，跟住打咗幾支針，就好撚似乜嘢都糖尿又好撚誇張，血壓又192、200，咁嗯係咯，你咪控制自己玩嗯數字遊戲咯，將自己嗰啲數字唔好去到咁撚高咯。咁而家嗯咪都算係保持到嘅，嗯但係血壓，我而家搞下搞下，反而我覺得糖尿又唔係咁撚難搞，我覺得血壓好似難搞少少，你係咪成日太因為勞氣啊？揸車啊，屌人嗰啲啊？我冇啊，俾人屌多啊，我又唔識講英文點屌人啊，跟住咪落中文屌啊？係喎，我都照屌啊，真係。咪咁唔係，其實我點解話佢唔係話控制唔到，佢個恐怖嘅情況係你糖尿係慢性啲噶嘛，你血壓就嗯爆血管噶咯喎，大佬。因為嗯個醫生都講話類似係你真係要咩啦，食藥啊或者點樣樣去控制啦，但藥控制係你呢啲唔到就好撚大鑊噶啦。你一食你就冇得停噶啦，你糖尿藥、血壓藥呢啲。係啊，而家食6粒藥咯，每一日嗯整日咪食7粒咯，因為糖尿藥要有隻好撚大粒，要食多一粒。嗯但係而家成日都係上網睇下呢睇下路咁啊，咁你係會見到啊，好似係咪會有機會食啲濕橋文減藥咧？我反而係想研究呢多啲啊。得唔得咧？其實唔係其實都係資訊太多，真假好多偏方太少，㗎而家嗬。係啊，真假太少，係假唔係假多，真係少。真嘅太少啦。唔係，誒所以其實我而家我都間唔中我都要勒住自己嘅，因為我食嘢都好犀利嘅，即係食好多嘢嘅，所以有陣時我都要餓下自己啊，即係168啊，餓好噶，餓好噶，餓好噶，餓好。係啊，間唔中要餓下啊。1蚊嘢600啦，231啊嘛，有冇試過231啊？冇啊，one day one meal 啊有。咪231咯，你唔係你有食甩少多啲嘢嘅咩？誒，唔係，一日因為一六食一餐咪八係，但係你有飲嘢有剩噶嘛？168係直頭你嗰16個鐘頭，你係所有有糖嘅嘢都唔飲得，淨係可以飲水、飲茶、飲齋啡嘅啫嘛。二以你三一都係，咁樣，以你咁講，你因為仲未習慣冇糖嘅嘢，唔係，但係你食飯都有糖啊嘛。但係你，譬如你飲奶都唔得噶嘛。咁你食你好多，食飯食飯次序係點食咧？其實我次序係食飯啊，最好最有用嘅，次序係最有用嘅。我知最好就食咗菜、食咗肉，執飽咗自己先食少啲飯啊嘛。得啦，但我唔得唔使講，唔使。㗎。但我唔得噶，我係就算我食菜食肉先咧，我都要都唔飽。我最起係真係唔飽喎，我最起碼要食一碗飯嘅，我已經係減咗噶啦。
因為我咁以前我撚搞嘢。係食兩，係我以前係食兩大碗飯，即係我唔食飯係唔覺得飽嗰啲人。但係你以前睇你嘅款都唔係話好運動量驚人噶喎，咁你點樣消耗啲嘢？唔係細個都好嗰時候打籃多運動噶。球啊嘛，唔係我識你嗰陣有時已經會唔會都仲有打籃球？識你嗰陣時你識我嗰陣時就少咗好多，係咯，嗰陣但時成日飲係我嗰陣時都係食酒啊嘛，咁多嘢，都係食咁多嘢。都係食咁多嘢。係啊，因唔係為你都咁知啦，一去到30歲就兩回事係啊，嚟噶嘛。嗰陣時始終都係後生，咁所以就變啊，咗可能消耗得快啲咯。咁但係我諗啊，40歲到啩，定係35歲後，我唔記得啦。我突然間諗到啲嘢，亞灣，頭先嗯阿豪哥話齋，你講嗰啲嘢，我18歲已經諗到。呢個嘢真係唔係吹波啊，撚樣。嗯我嗰陣時同佢做同學到出嚟，大家出嚟做嘢，各自各做嘢咧。佢有一個習慣係好撚黑我憎嘅，但係佢嗰陣時同嗯我講咧，我唔撚信嘅。有時回想翻咧，哇！屌真係先驅嚟㗎，佢真係。嗯，佢嗰陣時10零歲，好似同我哋去茶餐廳食飯咧，撲你個臭鳩，食3次佢都未撚食緊完啊！嗰餐哦，慢食，佢好撚慢啊食嘢。係咯，咁跟住我有一次忍唔撚住屌實佢，屌食快啲啊！得要慢慢食㗎啲嘢，要慢慢係啊，食㗎，對個唔知身體好飽啊嘛，如果唔好。係，哇！屌真係先佢，你有冇咁細個已經知道啊？佢好撚唔得噶，細個已經知道呢樣嘢。我就算知我都控制唔到自己。但係大個我而咗家都係，翻嚟食得係咪好快，都係咁噶？好你而家撚快嘅，都係咁噶？唔係而家食得好快啊？不嬲都係。我出唔係嚟我記得你好似嗰陣時喺華苑食好撚慢啊食嘢，華我做苑你記唔記得？電影就食得好快嘅，哦，咁你工作逼到你咁定係咩咧？唔知啊，個人大咗就唔同咗。哦，你反而行翻轉頭。應我而家食好該之前多嘢，知唔知啊？之前食得慢嘅就係為咗今日食得快咯。補翻啲蛋嘅。行遠咗幾撚多，但係我一聽呢句説話，原來為咗唔係啊，自由。如果都係同一嚿餅嘅時候，睇下你點分噶嘛。嗯，每個人個 DNA 都出世係就係定咗噶嘛，理論上有個生命配額啊，就睇下你乜嘢都有 個配額 quota 幾多。係嘛？係啊，咩嘢都有 quota。倪康倪康先生話齋係嘛？喂，咁係啊，好撚中意，好撚咁而家中意呢個講法。匯報一個新嘅新消息時間時間啊，唔係新消息。阿成應該唔知嘅，阿 Ben 知嘅。哦，咩消息啊？阿水水啊？咧，哦，阿水個肝咧就生咗個瘤1.1 cm 嘅，咁佢6月10號就做手術啦，喺英國，係啊，即係講得係樓嘅，都係我隻嘢噶啦，係嘛？定係嗯，良性啊？哦良性咯，佢話良性哦咯，係啊，咁就匯報啦，所以而家排咧下集可能係佢未做手術之前就揾阿水傾個電話先，哦哦哦，咁再排阿水都下。有心理準備，有睇過我哋啲片啊，都 冇冇冇 OK 冇，我嘅。冇同佢講過，佢完全零哦喎，阿水又反應，哦哦係啊，不過阿水又如果阿水睇頭兩輯片，可能佢會未必有嗰個咁大個感覺。佢唔使睇㗎啦，佢埋位又講到啊阿水啊嘛，哦，唔係唔係你落得虛講梗係冇名問題喎，啦，喂，即係唔好即係我意俾心理準思就係話備佢咯。阿 Ben 嘅意思，啊，唔使俾心理準備佢噶啦。唔係話俾佢聽咯，我係咯，會錄影啫嘛，冇嘢㗎，係啊，就咁㗎啦，唔係因為明㗎啦，同埋阿成哥，佢之前你哋拍頭嗰兩條片，即係始終你同阿 Ken 啊佢哋傾啊啲，即係阿科嗰啲我都識啊嘛。你哋係。咁變咗我聽落去，阿水我又唔識嘅，阿覺水得幾得意。係咯，我淨係話，阿如果阿水唔識嘅，水唔識佢聽，可能佢都冇乜感覺，我意思咁樣。就係冇㗎呢樣嘢就係冇㗎冇㗎，阿豪哥所講嘅咯。你拍呢啲嘢只可以自己打飛機啦，俾人哋睇，咪做個人哋都唔知你記錄都好做乜撚嘢。嘅，我都係，想都係個好回睇翻我自己憶嚟。嘅。又想睇下嘅，係咯，反而係咯，用呢個方式唔係，見多咗啦，係咪？亦都可以咁講咧。我哋啲麻甩佬咧，有幾撚可會講電話？
反而可能有個樣睇咧，會講得耐少少啊。冇個我睇個樣講，表情冇個樣睇咧，講電話，屌講乜撚都收線啦，屌你老味，唔係，同埋會唔會你如果你咁樣咧？有翻三，同埋你有翻3個人咁樣，有陣時即係可能兩個冇嘢講，另外一個可以鳩噏下，又啱啱啱啱係嘛？啱係咯，咁又冇乜屌，冷場咁樣咯。讀得冇乜多書係唔嘢。撚同啲嘅，屌你咩所以呢個唔關讀書事嘅。你有冇發覺你唔撚見咗本乜撚嘢？人性的又點啊？喺我度可能係，係咩？哎呀，你有冇再買翻啊？好似我嗰陣時你話，攞去啦，我買咗啦，咁樣好似係嘛？我就算買翻，我都應該冇攞過嚟咯，唔記得咗啦。哦，骷髏骨頭咁樣嘛，軟體係啊，個封面係啊，係啊，係你係啊，嘅嗰本係啊，嘢，我黑諗都係淨係色噶嘛。得依個封面啫嘛，係嘛？都冇第二係啊，個封面。係啊。嗰陣時好撚過癮，夜晚有冇嘢做睇書係最好嘅真係。哇！你而家叫我睇書睇幾，唔好話睇幾頁喎，一頁到啦，都開始想瞓嘅真係。唔係啊，而家你好方便啊！而家有電話，而家我喺電話咧，我有條 link 咧，我嚟睇你唔覺得辛小說苦啲嘅咩？喺電腦度睇。噶。喺電話唔係，但係你方便啊嘛。有陣時你去下廁所冇嘢做，咪又撳出嚟睇。有陣時可能喺張床度臨瞓前又撳出嚟睇睇幾頁咁樣又瞓啦，咁樣咯。我而家咪一路追翻衛斯理嗰啲小說咯，電又唔使錢，幾好啊！最緊要又唔使錢。因為而家咩娛樂都唔使錢噶啦，你淨係有個 WiFi 就得噶啦，咪何韻係咪先？詩話齋快樂係免費嘅，係咪係咯。係啊。所以我哋下集就要睇下約唔約阿水傾下咯。都好都好。你參唔參與啊，Ben？我冇所謂啊，如果夾到時間咪吹下水咯。唔係啊，如果有4個人，可能阿水喺度，可能我都係聽多嘅啫嘛，夾唔我中插都係啊，一兩句。我咪你都係，多都係啊。屌你咩淨係同你傾嘅諗住。你號召力好大嘅，邊個啊？阿 咪係 Ben 咯，係啊，阿 Ben 號召力好撚大。你成哥啊，阿成講緊。哥係咪係咯，冇人信㗎，夏威屌！夷古天樂啊嘛，你喂，屌揾一個接近啲啊，屌！朱古力波咯。朱古力呢個得，波，呢個得，呢個得，我朱古力中意。波而家唔係咁多人識噶。唔係朱古力波都有頭髮，我冇頭髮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咁點解咁啊傾埋撚靚仔冇頭髮？屌你！傾埋，咪係咯，唔係啊，因為你靚仔所以冇頭髮。你都係。梗係啦，有頭髮嗰啲唔靚仔，嗰啲型嘅嗰啲有造型噶嘛。有造型。我哋冇造型嘅就要靠個樣有撚啦。造型咩？你唔好放棄自己先得噶。唔好咁營營唏噓啊！役役個型，營營役役個型係有。係啊，咁傾完阿 Ben 你咪傾下俊仔咯。嗱，佢啊大修完出嚟噶。啊，你真係唔知噶？唔係啊，我真係唔知。同埋我而家真係唔知突然間諗一諗，哦，識嘅，識嘅。我諗我阿 Ben 識唔識嘛？哦，識嘅。白面仔，白面仔發面仔啊嘛。有一齊做過同一間公司㗎嘛？就算識唔出奇啊。冇，好似佢唔係佢佢走咗，日通冇先嚟嘅。日通冇，我就係我頂佢個位啊嘛。係，嘅，但係出去飲嘢啊嘛。阿 Ben 我話四大天王，我哋就譚詠麟、張國榮，唔係嗰陣時我冇記錯係阿俊每一走 part 都唔同。咗，就請阿 Ben，跟住我係啊哋收工就成日去阿俊間吧度飲嘢。咁樣識嘅。阿俊又係癲嘅，阿俊又係一個。唔係，跟住後尾佢後期好似唔知去過遊船嗰度做過一輪係嘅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嗰陣時係有幾間包嘅。跟阿寶輝佢哋嘛，唔係你係啊，介紹嘅咩？咩阿俊有咩？咪住先，我做遊船喎。唔係你叫佢入去做嘅咩？佢好似有段時間有唔係我叫阿老做過。 Will 去做嘅，我個反骨仔，屌佢老味！你記唔記得老 Will 啊？哦，阿記得 Ben 都老識佢應該。 Will，我係咯，識。屌你咩14寸電視機咁撚樣咧個頭，其實啲我都方撚到，屌你！到而家我都唔但係點樣反骨仔我唔知喎。係咯，我都唔知喎。買夠噏啫，屌！哦，因為佢太自我保護嘅人嚟嘅啫，屌！佢曾經喺 head 土，我哋去攞文件出邊屌鳩柒我啊嘛，屌撚到幾撚多人望撚住我。
係咩？因為佢係你都有嘢俾人屌啊？係咯，我都覺得奇怪。我自問我都話：咦，點解我會俾人屌咧？係咯，佢難道屌你咩啊？我屎忽窿屌你真係咁搶手？咁吸引，係咯，咁吸引？佢真係好愛你喎。唔係，你好知我哋呢啲口沒遮攔噶啦。咁我哋可以對住大部分嘅人口沒遮攔，人哋都冇所謂嘅，唯獨是佢唔得，咁就係變咗要屌鳩佢介意啊？我嗰個人咯，係啦。佢即係可能嗰下認真咗咁樣。唔係，係我捉摸唔到佢幾時認真。佢太你有時有啲人錯，話，有啲人喺度釘撚緊清關文件，就好撚認真。你喺度時候玩鳩佢，咪屌柒你咯。佢太愛你啊！佢唔撚理介意，佢啦，唔見黐撚線，唔見我講佢，佢屌我。唔撚止一鑊啦，屌！係咩？佢唔愛我啊嘛。佢都因為佢都我唔需費事我聽我唔需我講嘢。要咯，我唔需要依愛啊，真係，我唔需要依愛。好在咋，如果唔係咦，咁你你應該有冇揾阿寶輝啊？而家仲保輝都間唔中見佢鋪嘢咯，係咯。啊，唔係啊，佢好少鋪嘢啊。啊，最好笑就係識咗咁耐先知佢老婆係咩樣。同佢一樣。寶輝真係好，寶輝真係真心愛佢老婆，應該係大家你諗到啦，係嘛？你唔你講到咁係嘅咩？嘅，你唔係咩啊？嘅咩？你唔係嘅咩？唔係佢嗰種真你唔心係，係㗎？好真當佢當好真，當你即係見到佢另一你知嘅，半之後，你知你覺得佢真係好真心咯。即係浸親好真。喺佢酒嗰隻唔係㗎。人人容易墮入去呢個愛河裏面嘅，屌！唔係依樣就人不去貌相嘅，你有冇搞？咁每個人都有佢嘅 talent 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內涵嘅你唔會知道啊嘛。咁係咯，曉飛嘅你都唔知啦。榴蓮有幾咁好食，你唔食你係唔知嘅。所以我都唔識榴蓮。我中意食榴蓮，好食㗎，誒，濕嗰只我認得。咦，阿 Ben 食唔食嗱，榴蓮嘅？咁撚中意食嘢，阿 Ben，我食，你食㗎？但係我又咁我你有冇咩又我又唔唔食啊？會話，我唔食牛咯。而家我戒咗牛廿年喂，有冇㗎啦。好運過啊？你係咪為咗好唔好運戒牛呢樣嘢㗎？唔係嘅有啲人係為喎，咗呢啲嘢㗎嘛？我唔係嘅喎，係突然間唔想食就冇食哦咯，quota 問題又係。喎。係啊，生命配額咯，都係我戒煙又係咁喎。嚇。第一次係啊，落嚟講下啦，屌！喂，仲第一次就有一分鐘唔夠啊？又要表演我1分鐘才藝。係啊，完第一次就咗就完啦。揸車打開包萬寶路，剩翻一支煙，嗯即刻你都知㗎啦，開槍食㗎啦，你閪你啦。咁啊食咗3啖，好撚大風吹撚甩咗。嗯你仲係食煙，你就知道嗰種好撚吊癮嘅感覺。即刻揸架車去附近一間便利店又好，乜撚嘢 gas station 有嗰啲 pantry 又好，乜撚柒都買翻一包，喳喳搶嗯第一支，是咋咁搶，哦腳撚晒，跟住好似又唔係好夠啊，再食第二支，跟住突然之間咧個人窒一窒，食咗2啖，我做乜撚嘢啊？俾佢控撚突然間叮制住嘅，叮咗一俾佢控聲啊！撚制住，跟住屌你老母掉撚咗垃圾桶。